你哋好啊！我係阿 Cat 啊！我喺度咧想同你哋講一件事啊，就係咧，我喺呢個寫真集入面有兩個好特別，亦都之前未試過嘅造型。第一個咧就係做翻自己啦，做學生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做女僕。咁我之前就未着過女僕造型嘅衫啦，好特別，好靚啊！咁我希望呢兩個造型都可以帶到俾你哋新鮮感，同埋你哋會中意啦。我哋嘅寫真集 Inside 喺書展就有得買啦，記得去買啦！